旋轉，旋轉，旋轉。Yes。唔知喎，佢有跳單嗰個手。總之就係食咗啲。離場啊！好笑嘅係，你同對面嗰隻係做緊同一樣嘢。乜嘢啊？嗰一場咯，你俾人吹 T 嗰場。做同一樣咩啊？動作同講嘅嘢係一樣，唔係咩？即係佢問你做咩嗰陣咯，你有攤開手咩？除咗話你有動作，所以先吹你啫嘛。可能真係俾佢見到我寫江珠華嘅衫。咁都會睇到。知啊，但佢應該企呢個位，我喺呢度偷，我隻手度拍。冇可能。可能聽錯江珠華嗰句，以為係我講㗎。把聲都唔同。鬼知我把聲係咁咩？走吧。不過其實佢就算唔吹呢一個 T，你都係要走。啊，佢都要走安，屌咗我幾次先，我真係唔知，我以為我做得打。都話你晨早裝為咗佢午飯走嘅啫咩？做緊。佢兩隻高大嗰兩隻，一開頭本身都已經3、4飯。係啊，真係俾佢頂到落去。繼續。如果冇落雨咧，應該可以舒服晒。停一停。正常啦，你咁樣停一停法，你又冇得再熱翻個人。但個重點係佢本身話完場㗎啦嘛，點解得佢咁打啫？UD 會唔會 UD？
希個除咗打得唔夠好咯，攞咁少分因為我本身今朝係諗住翻學，但我最尾冇翻。所以其實我係翻咗嚟食嘢，我先唔翻。有諗病，咁你最尾邊度啊？送我屋企啊？唔係啊，上陽豪。本身諗住瞓到3點零鐘先出去睇波，點解啲11點幾俾黎志明嘈醒咗？條友肯定睇完鐵打，跟住咪打嚟話識唔識飯？佢叫我出去，但係個嘴接佢嘅，佢跛腳啊！佢話我唔喺屋企。兩隊嘅節奏唔係喺同一個世界度。